我哋而家去呢一個口岸同媽咪慶祝生日，竟然有車，好快。好啦，望住呢粒綠色嘢。Hello， 今日咧係2025年嘅11月11號。咁咧頭先咧就同媽咪咧就去咗倫敦飲茶啦。咁而家我哋咧就坐去呢一架係大家都認得嘅咩巴士A21去機場。因為我哋唔去機場，我哋去機場之後嗰個站。好啦，睇下去邊度。阿媽對呢架車有啲意見喎，好嘅意見係咪？咩意見？睇講。佢個擠行李嗰度多咗咯，長咗好多。長遠以前我唔係好覺喎，阿媽話長咗好多，所以咧就好多人啦。而且咧，我覺得咧佢咧超級頻密啊！呢啲咁樣嘅車去機場咧，竟然係我哋 miss 咗一班咧，3分鐘後就有第二班，超級快。哇！你睇下，我哋話時遲打時快，有一架啱啱爬咗我哋頭嘅都係 A21，哇！好快，2分鐘一班，仲密過地鐵。好嗱。兜完呢個市區咧，我哋咧就上高速公路啦。嗰條橋去沙田㗎。阿媽話嗰條橋去沙田，邊條？最新㗎啦，嗰條去沙田。安平洲大橋，但係遮住晒啦。我哋去正常舊嗰條。離遙遠就係呢條昂船洲大橋，係啦，呢條入沙田。入沙田。呢度係咩橋？嗰條叫做汀九橋，係咪？呢度睇幾靚，個海。望到南丫島啊，三支煙通。邊度啊？南丫島啊，三支煙通。好遠喎，媽嗰度，呢度三支煙通，我係南丫島。睇到啦，係啊。好啦，跟住之後就呢度。我哋咧而家喺青馬大橋上面咧，你睇下隔離個海幾靚。不過咧唔知點解停咗喺度，我從來冇試過搭巴士喺呢條路咧停咗喺度，因為可能前面係有啲事，因為可能太多車，可能有啲事故。你睇，而家我哋而家去到機場啦，塞完車啦。媽咪，你咁好彩，頭先塞咗幾耐車？3-4個字啦，起碼。唔止，我諗半個鐘頭。好啦。而家我哋經過呢一個機場頭運大樓，下站落車。經過嗰度咩 Eleven Skies， 跟住又行出嚟之後咧，就有個海，跟住喺前。哇！呢度係一路變緊嘅。呢度應該就係嗰啲巴士嘅地方，一路都起緊。呢個應該係起緊三跑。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度啦。我係搭呢一架 A21，就而家嚟到呢一個港珠澳大橋嘅口岸嗰度，就同媽咪落咗車咧，就應該係咪要入去啦？喺呢度，要入去過關咯喎，跟住先搭金巴喎，好似。我唔知，我第一次嚟啊，所以睇下點先。呢度係過門喎，呢度前面就係入閘噶啦。好啦，入去啦，係咪呢邊？好啦，我哋好快咧，頭先過咗關啦，係咪啊？我仲要用 QR code 好快就過到啦。媽咧就用呢個身份證好快過到，咁過到嚟咧行咗一段路仔，唔俾影相，唔俾影嘢咧，之後就會有呢個牌，你會見到咧就係乜嘢啊？金巴嘅係啦，買飛啊！買飛啦，咁我哋行啦，行啦。行啦，呢度過去，我可以用呢個八達通啦，
用呢一個唔同自助售票機，嗱乜都得嘅，好多支付寶，得。誒後面其實有 duty free 嘅，不過冇咩買啦。好啦，呢個售票處咧，其實咧係一紮呢個自動售票機嘅，都好先進喎。去澳門啊，我哋係啦。誒有優惠啊！咁開心！哇，八達通可以攞飛啦！哇，正！誒，好快脆！咦，又完成咗呢個買飛啦！望鏡頭，好買完，好，我哋飛就買咗啦。我哋咧就去呢個好近便嘅呢個便利店買嘢，買少少嘢飲先啦，好口渴啦。OK，go！好，呢度澳門口岸。誒，係咪行呢邊？好，跟住我哋就喺呢度2號出啦。好啦，其實我哋而家咧都繼續喺香港嘅，咁我誤以為咧就已經過咗嚟澳門咧就好因為我搞緊呢個網上 SIM 卡啦，呢個 eSIM 呢個 AirOla 唔係好掂啊，佢 activate 唔到啊。喺我部15佢 activate 到喎，17佢 activate 唔到喎，唔係好得啊。Anyway， 咁我又想講講咧，其實咧嗱，你望下嗰邊。我哋頭先咧其實喺嗰邊入嘅啫，嗰邊入去裏面，跟住入咗呢個大堂，跟住其實咧就喺呢度出翻嚟，仲喺香港嚟嘅我哋。好啦，咁我哋去揾金巴上車先啦。好啦，我哋朝緊呢個方向行，你媽咪望下左邊啲巴士真係金色嘅，係好嗱，金色嘅巴士，好。澳門口岸。你見到呢啲巴士咧有雙層啦、雙層巴士啦，同埋有呢一個單層巴士嘅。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去咗呢一架單層巴士。好啦，阿媽咧頭先係不斷喺度催我行，唔知點解啲人好急㗎。大家應該都唔係去旅行，應該可能係趕翻屋企或者唔知趕去邊咁樣。我成日前後左右有呢多人喺度箍住晒咁樣，咁所以我頭先去影上嚟嘅時候咧，都係唔係好影得好完整啊。不過我想介紹下我哋有個靚位啊，咁神為我哋安排咗，因為我呢度想睇風景㗎嘛。你睇我哋個位，阿媽係咪有個好正嘅位啊？你要扣安全帶嘅係咪啊？扣安全帶，安全帶好嗱。咁咧呢個咧就係入口啊上面嘅位啦。咁一上到嚟咧有前半橛嘅車。同埋我哋後半段嘅車，咁呢個位咧就有個咁大個窗啊，幾開心！你告訴我和小點聲，這個大巴士你好好唠嗑。無聲勝有聲啊！飛機上岸。
而家咧就落車啦，咁咧呢一架車咧就嚟到澳門口岸啦。好，媽咪，好啦，我哋就搭呢一架金巴。好啦，我哋咧頭先咧喺呢度落咗呢架金巴車之後咧，金巴巴士之後咧，咁我哋咧就行過嚟呢邊啦。呢邊咧就抵達澳門，咁咧就入去睇下可以搭咩車。我朋友話介紹我搭 shuttle 去酒店嗰頭。好啦，而家我哋咧就嚟到呢一個巴士站啦，我哋揾下酒店巴先。好啦，我哋咧原來嚟到澳門咧都係要過一個關嘅。咁而家香港人嚟澳門過關好簡單，只要你咧有個 QR code 咧，好快咧身份證都唔使拎咧就可以過關啦。跟住然之後咧，我仲搞埋呢一個指模同埋瞳孔，所以我同阿媽咧就超速已經可以過關。好啦，咁而家出到嚟呢一度咧，望下對面咧就有好多巴士。我而家都唔知我會坐啲乜嘢，我要問下人哋有啲咩可以搭啊，去邊啊咁樣啦。好。阿媽咧話咁快就已經上咗呢架車啦，呢架咧就係上葡京車，我朋友阿 Connie 仲介紹我去咗呢個上葡京行下先。好啦，我哋又坐啦，上咗呢架車之後咧，咦？影下前面先。係啦，我哋坐咗喺架車度，而家咧就入緊呢一個澳門嘅市中心。呢個位有少少似日本，喺啲日本高速公路咧就係咁樣，睇唔到隔離有好多嗰啲頭。明天再喺呢邊玩一樣。啊，其實嗰邊就係澳門啦。嗰個咩塔啊，同埋新葡京咧，咪嗰邊。坐纜車。嗱咧，見到咧呢條中間咧唔知咩嚟，阿媽話：做咩起嚿咁嘅嘢啊？我哋睇下睇下，原來中間佢係俾電單車行㗎，邊個電單車？而家未有，頭先行咗先見到兩架電單車啊！間唔中有啲車行。電單車上面係有蓋㗎，嗱啲大車就喺側邊行。電單車啊，電單車。嗱，電單車呢度中間行都好搞笑喎。係咯，咁咪唔使阻住我哋啲車。好啦，而家我哋咧，我真係唔除口罩，因為呢個喺架車裏面咧，空氣比較混濁啊。咁咧，我哋而家係搭緊呢一架免費嘅喺澳門你一出個口岸個大堂咧就會有好多巴士站，咁呢一架咧就係去上葡酒店嗰啲都免費巴士。係啊。好啦，我哋而家咧嚟到氹仔啊，會見到好多新嘅建築物。你後面有一棟好靚，全部嗰啲威尼斯咪啡色嗰度嗰度。嗰個新濠天地啊嗱。咦？嗰啲喺晒呢度喎。係啊。喺晒氹仔。呢就係上葡京啊。呢個就係上葡京。大家知啦，好靚啊！呢個上葡京，好大喎。夠晒靚。好啦，我哋落車啦，好唔好？好。哇！呢一棟美高梅幾靚，幾有型，咁樣搭上去一個積木咁。10幾號。哦，係咩？澳門賽車啊！真係㗎？係啊。啲工人。人都撐撐。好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上葡京酒店。阿媽好叻喎！阿媽話咩嚟緊有呢個跑車係咪啊？跟住一入到嚟，賽車1年1度嘅澳門賽車。咁你睇一入到嚟就有呢一架，有2架跑車睇啦。呢度咧又有好多啲貴價嘅 shop 啦，但係有啲都未開嘅，不過咁行下啦。但係就好大咯，呢度好寬敞同埋冇乜人咁樣嘅。Blackpink 喎，使唔使影幅相打個卡咧？呢度我同媽咪而家去緊邊咧？就係咧，我哋係揾葡撻食啊！咁聽聞咧，我哋咧就想即係肚餓啦，坐嚟到呢度，咁啊諗住咧就食葡撻嘅。咁頭先咧有個好好嘅即係嗰啲推銷員咧，其實佢咧就俾咗一本呢啲叫做上葡京嘅購物指南俾我哋啦。咁裡面有嘢食嘅優惠同埋shopping 嘅優惠。咁我就問，其實我想食葡撻喎，有冇啊？跟住佢就葡撻唔使買㗎，因為葡撻喺2點鐘之後喺呢一個賭場係免費派發，同埋飲嘢都係免費飲㗎。你快啲落去啦！跟住我哋而家咧就諗住落去食佢啲免費葡撻，同埋飲佢啲免費嘢飲啦。我話我唔去賭錢㗎喎，佢話唔使㗎，個個都係咁啊。所以我哋都唔客氣啦，行啦。嗱，呢度幾靚。
個望下，個頂係咁樣啊，幾靚啊呢度。好啊，你睇媽咪飲緊乜嘢？媽咪係飲緊呢一個波霸奶茶，人哋叫珍珠奶茶，好聽啲嘅珍珠奶茶。咁樣咧係唔使錢嘅。咁頭先我哋咧就聽嗰個食咗個免費葡撻同埋咖啡。牛角包，咁我咧就攞咗個腸仔，淨係免午餐肉包，再加個葡撻，但係就跌咗個落地下，跣手啊，因為太跣手啦。咁咧係唔使錢㗎，不過咧都有好多人喺度排隊，因為啲人都知道啊，所以咧我哋就都排咗8分鐘啦。我諗冇嘅8分鐘啦。咁就食咗嗰2個包，同埋飲咗我嗰個咧係茉莉咖啡，超好飲。咁而家就好啦，去第二個景點啦，快啲食咗嗰個上葡京嘅免費葡撻之後，好啦，我想講少少嘢。咁我咧就去日本嘅時候就成日抽扭蛋啦。不過今日我唔喺日本啊嘛，點知咧喺澳門咧都見咗一部巨型嘅扭蛋機啊！好，一見你就好明顯見到呢兩隻顏色係咩啊？係黑粉紅啦，即係 black pink 啦。咁原來呢一部扭蛋機係我人生見過最貴嘅一個扭蛋機，因為佢係800蚊葡幣㗎。我想問葡幣同港幣係咪1比1啊？有啲鋪頭會對嘅，普遍都係對1定1對1，普遍係1對1，係啦，唔該晒。咁啊，非常之有禮貌同埋好 helpful 嘅呢一個information centre 嘅哥哥仔姐姐仔咧，就喺度答咗我啦。咁呢部咧就係800蚊葡幣抽1個嘅扭蛋機。咁佢係抽啲咩嘅咧？就抽好多獎品嘅，因為咧原來如果你抽得中咧係有佢親筆簽名嘅嘢啦，好多嘢。如果你係 fans 咧就即係 切低咪低佢得細。有親筆簽名嘅證書，有裝相嘅有 album 啊、frame 啊咁樣啦，好多嘢啦。阿媽，你發現影嗰個乜嘢？你發現咗啲乜嘢啊？佢影出嚟咯，有咩？有啲咩影出嚟望下嗱？我哋頭先咧經外貌咯，就喺呢度 information centre， 舉頭一望就唔係明月光，舉頭一望就見到一個好大嘅 screen 啊！澳門上葡京綜合度假村2樓，你睇下幾型，一個咁大嘅 screen 嚟㗎，哇，好型喺度！阿媽叫我企埋啲影我，哇，係喎，上面都有喎，原來，哇，好正喎！就係啲人要咁樣擱高頭咯，我好似我咁樣擱高頭望住個天花板，就係咁啦。咁上面有間800伴喎，係香港人兒時統一啊嚇！兒時回憶，童年回憶。好，跟住前面咧，頭先我已經影咗啦，打咗卡。不過原來呢個係 Blackpink 嘅一個 pop-up shop 啊，同呢個新葡京合作嘅，上葡京合作嘅。好啦，呢個 Blackpink 嘅打卡位啦，咁入去咧，呢間原來係一個 pop-up store 嚟嘅，咁睇下入邊有咩睇啊？有一級，哦，可以去打卡喎。咁咧就有啲唔同嘅，全部都原來係公仔嚟嘅啫喎，係呢啲 merchandise 啦，咁都幾靚嘅，都唔係好貴啊，100蚊，有100蚊有個鎖匙扣咁樣咯，100零蚊。好，跟住之後就有佢哋啲 T 啦，咁啊 fans 嘅話就會好開心啦。好彩我唔係，咁我就唔使破費。咁呢度當然有啲靚啲、貴啲嘅衫啦。好，裝下先。仲有啲心心喎，都唔係好貴啫喎，但係因為全部膠嚟㗎嘛。好睇啲 T 幾多錢先。好啦，我睇中咗呢件啦。呢件咧就係灰色夾呢個粉紅色嘅 hoodie 啊。咁睇下呢個 hoodie 幾多錢先？呢個係心心。哦，係840蚊葡幣㗎。但其實平時我就好少影洗手間嘅，但係咧呢一個上葡京嘅洗手間，你睇下呢個類似嘅招牌嘅標誌咧都好特別。頭先出邊已經影咗幅相㗎啦，咁佢係立體，而且咧入到嚟咧係好金碧輝煌㗎，大家睇下。幾靚嘅廁所，
由地板一路到洗手盆，到天花板嘅燈，哇，好靚咯！我覺得呢一個係我有史以嚟見過都算係最靚嘅廁所之一，唔錯，非常之唔錯，好靚。入到嚟裏面都係咁靚㗎，你睇下。嗱，呢度咧大部分都係啲名牌嘢，但係呢間咧係澳門原創 Made in Macau， 咁我哋睇下有咩睇啦，可能有啲得意嘢。跟住有啲番梘，同埋有啲飾物，同埋有個非圍爐酒28度微醺，都係Made in Macau嘅。好啦，仲有呢一個葡國雞，呢個媽咪話好得意喎，呢隻雞雞，葡萄牙嘅雞雞 ，Made in Macau， 好多雞。呢棵樹好靚啊！哇，好靚喎呢度，媽咪行去睇下。誒，媽咪話邊棵靚啊？呢棵啊，呢棵喎，佢話呢棵有顏色嘅，喺中間嘅一個水晶或者玻璃，嗱上面有咁靚，呢啲吊燈。好啦，見到前面咧就係呢個輕軌，咦，啱啱呢度，誒過咗去咯，好，我哋就搭嗰個啦。好啦，你見到我咧亂髮咁樣咧，就可想而知而家咧有幾大風啦。不過咧就唔係好凍嘅，而家係大風啫，係季候風咁樣啦，係咪啊，媽咪？就唔係好凍嘅。咁我哋咧就係由呢一間上葡京，即係新嘅葡京咧，咁我哋就行10分鐘咧就會去到我哋想去嘅輕軌站㗎啦。呢度咧就係上葡京啦。咁咧你行呢條路過馬路過嚟啦，其實過嚟呢邊咧，依間咧就係永利㗎啦。咁其實好大嘅咯，勁大，好似 Las Vegas 咁樣啦。不過呢度啲天氣好好多，好涼爽。好，跟住媽咪話呢個係有個吊車，係啊，有個吊車，佢就話我哋可以搭吊車添啊。我哋跟住呢度咧就係美高梅啦。我哋睇個吊車先，唔知喎，去玩下。Go！ 阿媽，你發現咗啲咩啊？棵樹啲葉好大塊咯。阿媽話你睇一棵葉幾大塊？好大塊。好笑啊！呢棵葉，即係影可能睇唔到，但係媽咪行近啲啊，冇得行近啲添。係你都係隻手摸上去，你睇幾大塊。好行啦。跟住阿媽話喎，你睇你後面嗰棵冇晒嘢。誒，一個就冇葉，一個就巨葉。好啦，咁我哋一路咧就行。媽咪 ，hello， 係行得。好啦，呢度擺咗2架永利嘅跑車，其實咧就好平啫，價值3900萬葡幣。呢架啦，意大利嘅車。咦？點解呢度使1000？哦，呢個係第2架嚟嘅。而家呢度呢兩架係3900萬。哇！你睇下又有跑車，原來阿媽係好中意睇跑車嘅。你睇下幾靚，上面都可以都係咁靚嘅。好啦，我嚟到永利啦，咁嚟到永利咧又有呢一個跑車，你睇幾靚？跟住咧，你望下上面咧，都有呢一個 balloon 咧，都整得唔錯㗎。幾好。阿媽話呢度好靚，睇下啲花幾靚，呢啲繡球花。好，阿媽又喺度等我影相啦，等我一陣先啦。因為後面咧，阿媽話咩？仲有個跑車後面啊！呢架咧，你睇下佢嗰個前面下面又有呢一個叫做我都唔記得咗啦，前面嗰個叫做唔記得咗嘅嘢啦。跟住仲有側邊個倒後鏡係咁樣拉出嚟㗎，好笑啊！咁樣咯，係啦，突出嚟。哇！跟住呢度咧有一架咁樣嘅，咁有型嘅。好啦，跟住咧仲有我睇埋呢架好流線型嘅，好似蝙蝠車咁。好，你睇下呢度有一個咩出現？就有一個咁靚嘅旋轉彩蛋啊，幾靚！
上面都係好靚嘅，睇下天花板，哇，好靚喎！好啦，我哋而家咧想去邊咧？就係去纜車 Skycap， 上去啦！我哋應該係，我相信喺呢度上去。好啦，而家去邊啊？去邊啊？睇下先，我哋好興奮啊！因為咧，我同阿媽咧係好中意搭吊車嘅。好啦，而家咧我哋咧就嚟到呢度咧，就搭呢架吊車啦，係咁樣嘅，好得意㗎，咁咯。好，介紹下先。咁咧，我哋頭先其實行下咧，就發現咧有呢架咁樣嘅吊車仔喎，我覺得好得意啦。所以咧，我同媽咪咧都話，不如嚟試下搭呢個吊車先啦。呢個吊車咧，我哋其實離遠見到佢嘅，就唔知佢去邊嘅。但係可能佢係兜個圈啦。嗱，你望下從出邊，你睇下，我哋陣間就知道係去邊嘅啦。嗱，有個出邊有個圈不停喺度吊嘅，咁可能係兜個圈翻嚟嘅啫。好啦，呢一個咧係每一個家人咧就最多可以坐一圈嘅。但係咧，我哋有時見到咧，唔知點解又唔落車喎，有啲人喺裏面。不過唔緊要啦，我哋試下啦。好啦，我哋而家就上咗嚟呢一架車嗰度啦。咁呢架車咧，其實就要搭台嘅，唔可以我哋自己兩個人嘅，因為應該係好多人喺度等緊。好啦，咁我睇下出邊嘅風景啦。媽媽話試下呢啲齒輪喎，咁呢啲齒輪咁樣行出去嘅。而家我哋就出去啦。阿媽，好喺呢度噴水啊！俾你睇嘅。佢而家咧係應該係有噴緊嘅，係咁樣嚟搞你水。唔使，你睇呢度都有㗎，幾靚！哇！佢一路噴緊，哇！我喺街度都睇到喎，有Las Vegas咁咯。Las Vegas又喺街度都睇到。係啊！啊呢度喺吊車上面，佢哋好開心。吊車咧就係咁樣，兜個大圈。兜個哇！呢條龍咧，呢條龍，呢個龍係好搞笑，呢個龍頭，呢個龍頭，哇！呢個龍頭，哇！呢個龍頭阿媽同我媽影張相。好，呢個咧就係永利啦，呢個係 Windy Palace 啦，永利皇宮。咁然之後你就見到嗰個吊車啦，一路出嚟啦。可能噴水池啊嘛，好噴水啊！呢度側邊係有噴水池，一路搭吊車咧，一路咧就係會影到㗎。噴緊啊！咁樣噴緊啲人係啦，一路喺度欣賞呢一個水池嘅風景嘅。幫上去嘅先，幫上去嘅先。啦，阿媽喺度啊，我哋而家喺度。咁一路睇呢一個風景，哇！阿媽好正呢個。係影下嗰邊。好，影下呢邊喎。嗱，呢度點嘅咧？呢度咧就係monorail 啊。仲有啲呢嘅嘢睇嘅，好多嘢睇，左邊右邊都好多嘢睇嘅。啊，咁近㗎！你睇下 ，hello，啲人同我哋 say hi 喎，咁近，係啦，好好笑啊！呢個 OK 喎。好啦，影翻呢邊先。到啦。嗱，望下咧，嗰度係一路有得噴緊啲水池㗎。嗱，呢度嗱，落車啦。咪落。媽咪喺度，佢上下鏡。咁咧，原來依家咧喺呢度，我哋見到咧第二個站啊，呢個站咧就喺條街嗰度嘅站。有 MGM 啊，已經嗰度。就係 MGM 同埋呢一個永利中間嘅馬路中心咧，就係有個站，有個纜車站俾人哋去搭嘅。但係我哋咧就係喺永利嗰度嗰個站上車，嗰度咧就比較少啲人排隊咯。不過兩邊都得㗎。仲有呢個車係最緊要係咩啊？唔使錢啊，所以好好。好嗱，一個。咁少，多啲。呢度睇，哇！呢個纜車設計得非常之唔錯。好啦，我哋又會上去呢條龍嗰度啦，好笑啊！呢條龍咧，我哋陣間上呢條龍，好好笑呢條龍。係咁啊！好，咁跟住咧，上翻去上面就兜個圈啦。就圍住呢個永利呢個水池咧，就兜個圈，係咁玩。好啦，呢個永利，仲有啲陽光啲同埋哇，幾靚！ OK， 好啦，嗱，呢度後面就咁樣嘅，水舞間喺對面啦，唔好影。哇！呢條係咪呢條係龍？你睇個龍頭，呢個龍頭，隻龍頭靚，隻龍頭好搞笑咁樣。嗱，影啊咪影㗎啦，都係影㗎。單軌車，水舞間阿媽話，跟住有單軌車，單軌火車。嗱，我陣間就坐呢啲啊，諗住睇下坐唔坐到，應該會坐到。好。
跟住阿媽，影相，喺度，係啦，哇幾靚！又繼續睇樓下呢一個有冇間咁樣嘅纜車，圍住呢一個Win 呢一個酒店，即係永美嘅酒店一個圈嘅。咁咧仲要係唔使錢嘅，咁幾分鐘度都幾好玩㗎，得閒嚟下啦。仲有，哇好得意啊！嗱呢個咧就係個續輪齒輪，又轉彎啦，齒輪係啦。咁前面呢啲吊車係咁樣嘅，喺度前面，跟住咧右邊咧仲有咁靚嘅景緻啊！嗱兩架車一齊，個站喺嗰度啊！哇，好靚啊！跟住對面個站，陣間我哋喺對面站先至落，咪可以搭車唔使行。我哋冇落。我諗佢未必俾你咯，我哋排多次隊咯。唔使，我見啲人都唔落。睇下，哇！你睇下呢個幾靚，真係唔錯喎！哇，中間嗰個真係唔錯喎！呢一個景緻，呢個吊車唔使錢嘅娛樂。澳門人好幸福啊！澳門人好幸福，可以唔使錢，就有啲咁開心、咁怡人。我哋一樣幸福啦，嘅娛樂啦，免費睇過。我哋都幸福係啦，我哋遊客都幸福係啦。免費㗎。係啦，嗱對面就係呢一個 MGM 啦，同埋有日落，不過今日好多雲，同埋呢一個新濠天地，下次有機會去玩水。嗰度倫敦人啊！倫敦人啊，我朋友有介紹過去倫敦人都好玩嘅，其實可以再嚟啊！澳門呢個好成功嘅呢個旅遊發展得唔錯。上面啲公仔都好睇啊！咩好睇㗎？我上面公仔喎，係咯，咪呢啲公仔我叫你影，仲有啲俾啲公仔有又影第二啲啦，嗱而家啲機械人。係呢啲公仔啊，係啊。係啊，啲公仔好睇啊！跟住仲有個隔離有個3D 嘅，係啦，所以係呢個啲唔錯。我睇啲水啊嗱，有啫嗱，阿媽話想影啲水啊，我 video 佢啦，你等佢慢慢睇下啲水。嗱，後面有吊車啦，跟住咧又有啲水嚟緊啦。見到啦，高啦。好啦，我哋揾到呢一個站啦，終於到。呢個咧其實咧好好啊，媽話係咪啊？媽咪話呢一個配套係咪唔錯咧？係啊，因為咧接住咯，接住咩？你冇頭冇尾嘅喂，可唔可以講清楚啲咩事啊？即係嗰個 cable 咧就接住呢個 train 咯。Cable car 就係講一個 sky cap，train 就係呢個輕鐵嘅車站。咁因為我哋頭先咧喺永利上面咧，咪搭咗程呢一個纜車吊車啦。咁咧吊車咧其實有2個站嘅，上面一個站，下面一個站。咁呢啲係站嚟嘅。咁你咧搭完一輪之後咧，雖然咧佢就唔俾你再繼續搭啦，咁你就再排隊再搭咧，你都可以落嚟呢度噶啦。咁一落嚟咧就係呢一個路氹東站。有啲水去緊啦，好得意啊！嗱，幾靚，得啦，呢邊都係嚟緊，好清楚，好，影到，咁樣一路去緊啦啲水。呢個大環境係咁嘅，就係上面見到有個吊車，佢叫 Sky Cap。係唔使錢嘅的士啊，唔使錢嘅 Sky Cap， 咁喺上面一路沿住咧，見唔見啊？呢啲係啊吊車，咁然之後咧就沿住呢個其實幾分鐘嘅咋，不過呢都幾好玩嘅，因為佢咧沿住就睇到呢個水池咁樣咯，幾靚！好啦，我哋而家咧喺度，咁我哋呢度搭到尾站咯，搭嚟呢度孖角。跟住之後翻轉頭去路氹西呢度威尼斯人，喺嗰度買飛，冇問題，係啦，最平嘅飛6蚊。哦，唔該晒，呢個係我哋地圖，冇問題，簡體師都識睇嘅。哦，呢個全票，唔該晒 OK， 好啦，唔該晒你，拜拜 ，Have a good day。好，行阿媽，咁我哋而家，哇，後面咁長龍，我哋阻住人哋。好，咁我哋出發，好合作啊！我哋出發用呢一個，你抌落去啊！你要嘟，跟住就過得啦。好。Go go go！ 好，行得。好，媽閣廟方向行啦。哇！呢啲夜晚幾靚，開咗燈係橙黃、金黃色咁樣嘅。
緊啦，就係呢架車啦。冇人駕駛喎，呢度都係喎。好，我哋要跑喎，因為你睇咁長個月台，但係架車係只不過得2卡咯。好，行啦，行前啲。好，我想坐邊度咧？就係想睇呢度啦。係啊，即係話後生零環站一排，咁多人踩車升上行可以換車啊，我講。聽到錯，嗰度就車升緊。馬會好啦，天開始黑啦，不過應該都可以繼續完成呢個旅程嘅。海洋最後一個站啦，我哋而家去到盡頭就係媽閣終點站。媽閣係媽閣終點站。媽閣。見啦，我碌咗佢我哋入咗隧道。申請咗咧，就係咩？你影到我自己添，我應該行前啲，前嗰啲位就影唔到我啦。因為我哋落隧道啊，因為呢個海啊。但係佢識得嘅喎，咁得意嘅。咁係有人駕駛定冇人駕駛咧？好長喎呢個站。呢個係地底站嚟嘅。再買飛。OK， 好。好啦，咁我哋頭先咧搭呢個輕軌咧，就由氹仔東站咧就嚟到而家一邊嘅盡頭就係媽閣站啦。咁呢個媽閣顧名思義就係媽閣廟嘅地方啦。咁我哋出去睇下有咩睇先，行啦。哇！呢個媽閣廟站，媽閣站冇個廟字啊！媽閣站一出嚟幾靚，呢個輕軌嘅列車站，唔錯，好 clean 啊！OK， 好。我哋咧就喺媽閣站一路去啦，但係冇去到咁遠住，我哋去呢一個路氹西，因為我哋想去Venetian。可能頭先咧有喺路上面咧，係有個好好人嘅uncle 咧，就嬲我哋講嘢，係咁話俾佢聽咧有啲咩睇啊咁啊，咪澳門好靚咁啦。阿媽話好得意喎，你睇下，佢好似咧啲燈咧整到好似水，即係好似啲水霧間，唔係好似嗰啲水嘅噴泉咁樣咧向上噴啊，係啦，咁啊係唔錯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翻轉頭啦。我哋而家去邊咧？就去咗呢個路氹西站啦。咁呢個路氹西站咧，其實去澳門個站都係差唔多，但係都幾靚嘅，又乾淨又濕。好啦，我哋要搭 lift 落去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威尼斯人，因為我朋友咧，阿 Kenny 咧，佢就介紹我去威尼斯人行，佢話又有嘢食又有嘢睇嘅。
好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出口啦，因為咧我都唔知點去㗎。咁啊，你見到路就行啦，同埋望下出邊威尼斯人應該會望到㗎啦。好，行。嗱，呢度咪有寫咯，巴黎人同埋威尼斯人就係 A 咯。跟住呢邊咧就有，原來好多嘢睇喎，我哋可以再嚟啊，聽日再嚟啊。好啦，出到嚟咧就見到呢一啲，太光啊，睇唔到啊。有啲指示嘅威尼斯人 ，go go go！ 好啦，我哋影下呢個咁宏偉嘅站先，係啦，呢個就係輕軌嘅站啦。咁我哋咧而家就行到 A 出口咧落嚟啦。哦 ，go go go！ 嗱，呢啲唔係好，對面咧就係 Galaxy 啦。你見到咧有個好靚嘅大型嘅唔知乜嘢係下面轉色嘅添，紫色啊而家。好，跟住之後咧你離遠咧就會望到嗰個好靚咧，呢一條係輕軌嘅，啱啱撞住咗，不過唔緊要啦，就係咁啦。好啊媽，我哋嚟到啦，我哋行咗一段路咧，你睇下呢一個大嘅建築物係俾呢嚿細嘅建築物遮住咗。好 Venetian，here we go。好啦，我哋揾到咧，陣間咧要記住嚟翻呢度港珠澳大橋口岸喺呢度搭車。我哋而家咧就即將到達，唔係到達了威尼斯人啦 ，Venetian。咁啊，呢度包羅萬有，乜都有得食喎，乜都有得睇。好，睇下點咯。有巨記手信同埋咀香園餅家，我屋企樓下都有咀香園。啊，幾靚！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威尼斯啊，嗱，唔使錢我就去咗威尼斯啦，幾靚！嗱，呢一個咧就係嗰陣時係 Caesar Palace 嘅天空啊！咁咧，媽咪你望過嚟啊，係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咗威尼斯天空，威尼斯的天空。OK。OK，go。好啦，我哋結果係決定嚟呢個威尼斯人美食廣場嗰度食嘢㗎。因為咧有一間澳門地道葡國餐，本來諗住坐得好啲食好啲嘅，但係冇啊，得中國菜同日本菜喎，貴到阿媽都明得，所以就唔抵啦。我哋決定食呢個，係咪啊，媽咪？好。好啦，我哋有嘢食啊，同埋有一個咧新鮮炸喎，咩話冇加糖冇加成，又要搣晒皮，好即係特力推介嘅呢個原汁原味原汁原味嘅蔗汁。你睇我哋兩個食幾多嘢？葡國雞飯、咖喱牛腩，跟住咧就係葡汁炒西蘭花同埋馬介休球啊，仲有2支鮮榨蔗汁。OK， 好啦，食嘢啦，媽咪，生日快樂！我坦咗邊，我咩哋多過齋伊瑪斯。好，いきましょう。哦，いただきます。我咧呢個咩啊眼腹肚窄啊，叫咗好多餸，不過咧就食唔晒，但係咧都繼續要食甜品，就係我恨咗好耐食嘅葡撻啦。咁睇個樣都唔錯嘅。好啦，行きましょう。咁呢度一路行過去咧，就係可以去到巴黎人同埋倫敦人嘅，即係可以繼續可以行好遠咧。呢度好大噶嘛，就行去唔同嘅酒店咁啦。今日應該咧都係冇時間噶啦。咁而家咧已經係8點10分啦。我哋咧最後一班由酒店去口岸嘅車咧，應該係9點開嘅。咁我哋行一陣咧就要落去酒店，落去下面搭車噶啦。嘅中國深圳品牌，哇！先2009噶啦人哋，但係香港冇喎。喺倫敦人嗰邊，你睇幾靚，條頸鏈同埋啲耳環都非常之唔錯。好啦，有機會你哋開嚟香港啦。好啦，呢一度咧就係另一條河嘅另一邊啊，河嘅另一個盡頭啦。誒，冇水嘅呢度點解？喂，假嘅，媽咪點解呢度咁搞笑？呢度係冇水噶，我唔知佢係特登。佢有啲水窿，我諗係而家冇水啫。頭先嗰邊有水㗎，好搞笑咯，冇水。嗱，呢啲法國品牌，哇，咁細粒，但係好得意，好嬌俏，好仔細。嗰啲貓貓頭幾靚。嚟到呢度咧係4季酒店。咁咧，你睇下下面有幾多層？呢個嘅燈幾靚。係喎，係有排都行唔完啦。咁我哋今日應該行唔到啦。
家咧就行去搭巴士啦。嗱，呢個係機場啊，前面咧就係去澳門金沙，再最前面咧就係去港珠澳大橋口岸㗎啦。我哋行去最前面嗰度。而家係夜晚嘅8:40左右啦。你睇下媽咪咧就急不及待咧要嚟排隊，因為呢一班係9點鐘係最後一班由呢個威尼斯人免費車我哋去呢一個口岸嘅一班巴士。咁啊，目測前面咧就有10零20人咧，我哋應該都點啊？係咪上到車？應該上到車啦，要話。好啦，咁啊今日嘅我哋嘅參觀咧就差唔多到此一個段落啦。但係咧，媽咪，我哋今日行過啲乜嘢？做咗啲咩？好多嘢嘅，但係都有好多嘢未行。咁我哋下次嚟再玩咗先啦。好，繼續行先啦。威尼斯啊！巴士即將到達澳門巴黎人，落車時請緊記帶好個人嘅隨身物品，祝閣下旅途愉快。下一站為澳門倫敦人。哦，呢邊係 Studio City。呢度咁樣，我中意個窿嘅。你搭車咧，上邊嗰架影埋巴黎鐵塔添啊！原來係有得玩嘅，係咪啊？有得坐㗎。可能係㗎。呢個巴黎鐵塔嘅，係啦，哇，真係幾靚啊！哦，呢個係巴黎人出邊嘅，錯唔錯？呢個女，我哋未去到倫敦人係嘛？應該係。可能頭先巴士即將到達澳門倫敦人，落車時請緊記帶好個人嘅隨身物品。哦，呢度去過啊，係咪呢位？下一站為港珠澳大橋澳門口岸，答澳門倫敦人。下車時請攜帶好隨身物品，祝您旅途愉快。下一站為港珠澳大橋澳門口岸。The shuttle bus is arriving at The Londoner Macau. Please CMB Macau Gateway. 哇，嗰啲的士啊，哇，好靚喎！原來真係，哇，好有型喎。係咁。好難影到巴黎鐵塔，巴黎鐵塔。好啊。媽咪中意巴黎鐵塔，咪影到佢啦。哇，幾靚。OK。呢個天橋啊，蜂蜜。鐘啊，有大笨鐘喺度，大笨鐘，大笨鐘。跟住行大笨鐘係咪有㗎？係 post 到啊？係啊。OK，呢邊咧，呢邊 COD 啊。
哋咧就係搭呢一架 Venetian 嘅唔使錢嘅巴士。頭先我哋8點搭9開車，而家半個鐘頭嚟到呢度。其實佢咧就唔係淨係由 Venetian 直接嚟呢個口岸嘅，原來佢咧係會經呢一個巴黎人同埋呢個倫敦人接埋晒大家要嚟口岸嘅人嘅香港人，就嚟呢個口岸嗰度啦。咁所以咧大概半個鐘頭到，最緊要係唔使錢同埋好密嘅啲車，所以大家不妨試下坐啦，方便、快捷、簡單、便宜、安全，同埋好乾淨啊！係啊，又唔係好似 LA 嗰啲公共交通工具，就係我頭先所有講嘅嘢嘅相反，同埋危險、臭、污糟、唔 reliable、好疏、要錢，同埋唔想搭。OK， 好啦，我哋而家嚟到港珠澳大橋澳門邊檢大樓入去啦。哇，好大風啊！不過阿媽講得啱，啲風係大，但係唔係好凍，所以 OK，acceptable。Go！ 好啦，我哋嚟到呢個澳門港珠澳大橋嘅邊境大樓嗰度啦，離澳啦，我哋走啦，拜拜。唔準影啊，下次見啦，拜拜。呢個港珠澳口岸呢個牌好大個，下車过关，感謝乘坐港珠澳大橋穿梭巴士。依家咧港珠澳大橋嘅雙層巴士綠色燈，要喺呢邊落車。沿珠海最好的方法就是直接坐到。呢邊落車，好得意，司機位嗰邊落車，有個窿。好啦，我哋咧今日就搭咗呢一架雙層巴士。香港嚟到香港口岸嘅呢一架金巴，咁我哋咧就翻到屋企啦。咁今日嘅媽咪生日嘅澳門旅行團圓滿結束，開唔開心啊？寫住香港，我寫住香港喎，阿媽話。好啦，我哋影一影啊，寫住香港喎。好，呢架寫住香港，好啦，佢應該走噶啦。好，拜拜。唔知呢一個口岸呢，今日係到幾點鐘呢？媽咪話10點半，而家已經10點3啦。OK， 好啦，嗱 ，To Hong Kong，Go Go Go！ 嗱，就係呢一個送咗俾媽咪啦。嗱，有珍珠認證㗎，珍珠認證，係啦，呢個睇下媽咪拆咗係點樣。唔知喎，真係點樣嘅呢好，嗱就係呢個珍珠耳環。OK， 好啦，就係呢個珍珠耳環啦。Hello。